嗱，咁咧，其實我今日咧會同小朋友講個故事喎，OK？故事書咧就係呢本啦，就係冰箱有隻長毛象。哦，小朋友知唔知長毛象係咩嚟㗎？長毛象係史前生物嚟嘅喎，而家冇㗎啦，佢絕咗種㗎啦。長毛象咧亦都係應該係大象嘅祖先嚟嘅喎，OK？佢咧有啲似大象咁，但係咧啲毛咧好長嘅，周身都係毛嘅。仲有佢兩隻牙咧係好大隻嘅，個體積咧亦都比大象大好多嘅喎，OK？咁啊而家咧已經咧當然係絕咗種啦，所以咧小朋友咧都睇唔到咯。OK， 好啦，呢個本書咧就叫做《冰箱有隻長毛象》。哦，點解咁奇怪嘅？冰箱有隻長毛象，冰箱點會有隻長毛象㗎？咁奇怪㗎？就係咁啦，好搞笑啊！呢個小朋友咧一開咗個雪櫃咧，即刻閂埋啦，嘣！爸爸，冰箱裏邊有隻長毛象啊！跟住咧，爸爸聽到冇可能啊，點會啊？係咪啊？小朋友都覺得冇可能啦，係咪啊？爸爸都話冇可能㗎，你快啲過嚟食埋啲薯條先，唔好周圍行。跟住呢個小朋友唔係啊，真㗎，你過嚟睇下啦。呢個妹妹咧聽到點解會咁嘅？跟住咧，爸爸咧走咗埋去雪櫃度咧，一個冰箱度咧一開，哇！真係有隻長毛象喺裏邊喎！呢隻應該長毛象 BB 嚟㗎，咁細隻嘅係咪啊？跟住咧，爸爸話：哎呀，你即刻行開，佢可能會咬人㗎。跟住咧就即刻砰閂翻個雪櫃，然後咧仲同媽咪講：媽咪，你快啲打電話報警啊！快啲叫消防員嚟啦！哇！跟住咧，媽咪就即刻嘟打電話報警啦！我哋屋企啊個冰箱啊有隻長毛象啊！跟住咧，消防員聽到唔係啩？冰箱點會有可能有隻長毛象啊？跟住媽咪話係啊，真㗎，快啲嚟啊！跟住咧，咿呼，呢個消防車咁搞笑嘅，個轆咁細嘅，係咪啊？但係都好似行得好快喎，睇下快到咧飛起咗咁啊！呼，去到之後咧，哇！你睇下消防員咧就即刻去到就你好啊，太太，我哋係捕象大隊嚟㗎，即係咧負責捉大象㗎喎嚇。入到去咧，佢哋三個咧好小心咁啊，跟住咧佢哋咧一個咧就準備開咗呢個雪櫃門啦，係咪啊？另外兩個咧就揸住個網啦，諗住咧一開門就即刻捉住隻長毛象。咁咧佢哋咧開始數啦，1、2，捉唔捉到咧？3，哇！一開咗咧 boom 成隻長毛象即刻走咗出嚟啊！走啊，係咪啊？見唔見到長毛象嗰隻牙彎嘅喎，好搞笑嘅喎 ，OK？ 而家啲大象啲牙咧都係長嘅 ，OK？ 直啲嘅，但係長毛象嗰隻牙咧係會彎喎，好犀利嘅喎 OK？ 長毛象咧3嘅時候咧就即刻走，咦咁奇怪，點解佢會知嘅？係咪啊？定係佢識聽人講嘢㗎 ？OK？ 一隻長毛象即刻走啊！哇！全部人一齊追住佢啦，快啲捉住佢啊！哦，跟住咧長毛象梗係走啦，走，跑，哇！跑到去邊度咧？跑咗上樹喎，長毛象會爬上樹喎，呢隻長毛象識爬樹喎，咁搞笑啊！跑咗去樹頂之後咧，全部人咧就喺下邊望住佢，咁點算啊？而家跟住咧，爸爸就問咁點算啊？而家跟住咧，消防員咧就話我哋俾啲耐性啦，佢遲早會落嚟噶啦，我哋等下佢啦。咁全部人咧喺下邊等唔等到佢落嚟咧？等咗好耐啊，等到非常之耐啊！你睇下消防員啊，呢個捉大象嘅隊伍咧都覺得好攰啦，佢哋咧都坐晒喺度等啊，但係等咗好耐咧，消防員就話時間都唔早啦，我哋咧都係唔等啦，跟住咧佢哋就走咗咯，走咗之後咧又再等，你睇下由天光等到咧日落又等到天黑喎，哎呀！爸爸咧就拖住兩個小朋友就我哋走啦，唔緊要啦，佢都冇落嚟㗎啦。一落嚟咧，應該有其他人會知道啦。於是乎咧，佢哋就走咗啦，翻咗屋企咯。翻咗屋企咧，到夜晚嘅時候咧，哇！你睇下隻長毛象都仲喺樹上面瞓覺喎，好似好舒服咁啊！你睇下，係咪啊？呢隻大象，呢隻長毛象喺樹上面瞓覺，好似好舒服咁喎。
瞓下，突然間聽到啲聲，有人叫佢喎，邊個叫佢咧？哦，原來係妹妹啊！妹妹翻咗屋企啊，攞咗啲紅蘿蔔啊，叫隻長毛象，呢度咧有好好味嘅紅蘿蔔啊，快啲落嚟啦！於是乎咧，隻長毛象 BB 咧落咗嚟，但係咧一路俾佢食嘢咧，一路咧就跟住佢行去邊度咧？跟住佢翻邊度知唔知啊？翻屋企啊！原來呢個妹妹咧引隻長毛象 BB 咧翻屋企，上咗樓上之後咧，哇！經過門口喎，經過門口之後咧，佢啊一路行到去，呢度寫住啦，艾莎的房間不可以進入，即係呢個妹妹嘅房嚟嘅噃。呢個妹妹就長毛象細聲啲啊，唔好嘈醒爸爸媽咪啊！咁奇怪嘅，點解咁奇怪嘅？於是乎咧，呢個艾莎即係呢個妹妹咧，就帶咗長毛象入咗房啊！入咗房之後咧，佢咧呢個妹妹就話：嗱，我再講多最後一次啦，我都係最後一次救你㗎啦！如果咧你再曳咧，周圍走咧，俾大家發現咧，就大件事啊！唔係淨係發現你啊，仲要發現大家其他人㗎啦！哇！原來呢個妹妹咧，當呢個長毛象 BB 係寵物嚟㗎，佢養咗喺佢間房度。仲有咩啊？哇！好特別喎呢啲動物嚇，有獨角獸啦，係咪啊 ？OK， 仲有咧，哇！有隻超級大恐龍啊！哇！呢隻咧有啲似鱷魚喎，係咪啊？有啲似速龍喎。好，原來呢個妹妹靜雞養咗啲寵物喺佢房度，爸爸媽咪都唔知喎咁搞笑嘅。結果咧，呢個長毛象咧，仲有冇曳啊？冇啦，佢又聽話啦，好搞笑啊！好嗱，呢個故事咧就叫做冰箱有隻長毛象 BB， 係咪啊 ？BB 先可以咧擺到入冰箱噶嘛？點解長毛象會走入冰箱咧？小朋友知唔知啊？係啊，因為長毛象住嘅地方咧都係好凍嘅地方，冰天雪地嘅地方，即係佢比較適合凍嘅地方住。咁所以呢個長毛象 BB 咧就走咗入去個冰箱，個冰箱凍噶嘛，係咪個雪櫃凍噶嘛，咁樣咯。好嗱，如果小朋友中意呢個故事咧，記得撳 like 喎 ，OK， 亦都可以分享俾你啲朋友仔聽咯。咁咧又係啦，訂閱企鵝呢個 YouTube 頻道，咁企鵝有新嘅故事咧，你都會知道啦，好冇？好，下次見。拜拜。